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UFO 肥佬 UFO 秘密基地。咁今日咧，我諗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咧，都知道你哋做咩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有留意我 Facebook 嘅話咧，你就會知道咧，我就訂咗一個銀色嘅 keycap 啦，就係咁嘅。係啦，咁佢係呢個叫咩？鍍金啊！佢呢度寫住鍍金、鍍銀咯，我當佢係，因為佢係膠嚟嘅，係啊。我想褪後少少個 cam，因為我冇位坐邊咯。比較好少少。咁啊，我哋嚟擦一擦先。我哋擦一擦先得。跟住倒晒啲嘢出嚟，跟住做晒是但啦。咁佢咧就裡面就有一個咁樣嘅膠套啦，咁就可以掉咗垃圾。跟住佢送咗一個monkey cap 出嚟嘅嗰嚿嘢啦。係啊，唔好再話嗰個咩 monkey cap 啦。上次開呢個 Ducky Shy 5已經講過啦，啲嘢重複講係唔咩嘅，唔搞笑嘅。咁佢就有上下左右啦，嗱大家可以見到佢啦，大家可以見到佢係有弧形嘅，咁就撳落去咧，俾呢個咧係。明顯咧係我揾翻個 W 咁我就唔會再撳錯掣啦，係啦，咁樣睇，係啦，就弧形好多啦，弧咗落去，跟住側邊都係，冇錯，咁我哋咧吸入去。我諗住就係換 WASD 嘅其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去翻 description 下面啦。咁佢條 link 咧我就會擺翻去下面。WA 跟住係 S， 大家可以睇翻自己嘅族成係咪呢個Cherry 族。咁 Cherry 族係10字，多數都係。唔知有冇其他，我唔清楚。但係以我所知就係 WASD。咁我就買咗個銀色啦，咁佢有呢個擺翻張圖喺畫面，咁佢就亦會有呢個。呢幾隻，咁就變咗咁樣啦。咁我呢個我就唔換其他啦，就咁樣算啦。咁我哋就嚟試一試玩先。我諗大家咧應該見到個 Overwatch 嘅畫面啦，同埋呢個 WASD 嘅一個 keypad，冇錯。咁我哋咧即刻嚟試一試佢，我哋玩個。如果我唔記得咗咧，將個波轉翻嘅話咧，你應該睇得有啲辛苦，但係我應該盡量都會記得轉翻一個嘅方向嘅，係啦。咁我大約都會用翻電腦支咪嚟收音，唔係應該咁講，應該話我大約會用翻。音質會比較靚啲嗰個收音啦。咁正常嚟講呢，就應該係電腦嗰支咪靚啲嘅。但係因為呢，電腦支咪成日發神經啊，最近係啊，所以呢就睇下啦要。咁佢透光嘅程度呢？
可以咁樣就會清楚好多啦。咁透光咧都係好透嘅。玩乜嘢？咩叫透光都係好透？咁都係比較透啦。咁同平時嘅一啲撳掣咧，都即係佢撳落去咧，就唔會話有時會有卡住啊咁樣啦。同埋呢間嘢嘅 keycap 比較做得咧就比較靚啦，即係因為有時咧佢嗰啲 keycap 會好似佢正常就係點講好咧？即係佢係好似無人咁樣拆出嚟啦，但係但係咧呢個就冇平時遇到 cheap 嘢嘅問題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咁其實咧，我覺得佢 OK 嘅呢間，不過就比較鬆啦，呢個都幾正常嘅，因為佢始終大細都會唔同啦。跟住我上電視，跟住佢唔係原廠啦，又平平地差唔多啦，係咯。咁我啲垃圾隊友就唔好理佢啦。跟住係啦，咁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就 like 翻呢條片。咁如果係啦，都係嗰啲啦。follow 我 Facebook 啊，未有 IG 嘅，我得閒 add 下我做 friend 啦。跟住全部 link 都會喺下面嘅啦。跟住撳下個鐘仔啦，因為我出片都唔係幾定時。一撳咧，你哋咧我一出片，你又收到通知；我直播你哋又收到通知啊，係咪好好咧？好啦，咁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係咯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